翻到嚟，我哋繼續有直落世界盃啊，一齊講下波經啦！哇，世界盃咧已經去到一個好緊湊嘅階段啦，因為好多嘅小組賽咧差唔多踢到去尾聲啦，亦都有啲球隊咧已經係出線咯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今日咧繼續請嚟 Daniel 助教同埋櫻花嘅3位成員同我哋上嚟分析一下賽事嘅形勢同埋佢哋嘅心水啊！歡迎晒！係，大家好啊，我係櫻花助教 Daniel。Hello， 我係櫻花嘅榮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櫻花嘅 Flavia 黃海瑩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櫻花嘅 Fian 連嘉穎。嗱，咁今朝咧同埋琴晚咧就已經多咗6支嘅球隊咧成功晉身32強啦。Daniel 交俾你講下 D 組至 F 組嘅形勢啦。係咁啊！主辦國美國成功出線啦，咁啊另外澳洲同巴拉圭亦都順利出線嘅。至於 E 組方面咧，德國同埋科特迪瓦、厄瓜多爾咧亦都攜手出線。嗱 F 組咧，大家有留意日本隊嘅話咧，今朝又和咗瑞典，咁啊成功咧同荷蘭、瑞典一齊出線啊！日本咧去到32強對巴西啊。係啊，而波斯尼亞、厄瓜多爾、瑞典同埋巴拉圭都以最佳第3名出咗線，所以韓國想出線嘅話就真係加油！咁嚟緊呢個週末咧就會剩餘12場嘅分組賽咧就會上演㗎啦。咁等我同大家講下有啲咩賽事係一定唔可以錯過嘅。首先咧就係今晚深夜3點鐘咧上演 I 組最後一輪嘅分組賽喎，分別咧就有挪威對法國啦，同埋伊拉克咧對住塞內加爾嘅。我哋 Filthy Red 星期6咧亦會同大家直播 G 組嘅其中一場賽事，就係聽朝早嘅11點，係新西蘭對比利時嘅。係啦，而星期日嘅賽事都非常精彩同豐富，記得校定鬧鐘啊！5點鐘咧就有英格蘭對巴拿馬，7點半咧就有葡萄牙對哥倫比亞，而最後10點鐘就有阿根廷對約旦嘅。哇！講真，聽朝仲有一場推介就係佛德國對沙特阿拉伯啦。咁啊場波咧我有份講嘅。咁啊除咗呢個之外咧，即係嗰個形勢都仲要佛德國可唔可以出線啊？最緊要係咁，但係咧今晚不如我哋都估下比數啦。嗱，挪威對法國，夏南榮，你阿哥今晚落唔落場啊？啊，梗係阿哥係死撐阿哥㗎啦，即係我覺得。挪威嘅表現其實越嚟越好嘅，連後防線嘅參差都快速調整到，所以我對佢哋有信心。而法國咧嘅大賽經驗都非常之足夠，咁我覺得客觀嚟講咧，法國應該會贏5-3；唔客觀咧，挪威贏5-3。你唔係挪威 fans 嚟咩？點會估法國贏？咁理性嘅呢個人，現實啊！嗱，咁我咧都係客觀同埋公正咁樣講咧，我估咧法國就會贏4-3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始終法國咧係攻守平衡啲啦，咁加埋有安巴比同埋挪威嘅荷蘭啦，咁我相信咧呢兩位神射手會瘋狂入波噶啦。咁再加埋凌晨3點鐘，梗係想多啲入波啦，係咪先？我自己咧就會覺得咧法國會贏3-2嘅，咁咧因為咧兩組咧都係首名出線啦，咁咧麥巴比咧同埋挪威嘅夏蘭特咧都係想爭呢個神射手嘅，但係咧我自己覺得咧法國整體應該會比挪威好少少嘅。嗱，我估1-1打和㗎。嗱，安巴比同埋荷蘭咧，希望佢哋可以順利落場咧，俾場好波大家睇。握手言和一齊出線啦！好啦，咁你哋又唔會淨係喺度估比數嘅，因為請得你哋上嚟咧，一定要玩下我哋嘅 game 足球吹脹㗎嘛。我哋估下你哋嘅比數啊，一齊睇下個 game 點玩啦！足球吹脹，櫻花球員吹脹氣球，然後放氣飛入龍門。1分鐘後攻守互換，入球最多為之勝出。吹波越快，攻得越多，睇下你夠唔夠氣啦！好，第一 round 咧，我見到阿 Fian 已經企咗喺呢個射門嘅位度啦，對住我哋門將 Fian 啊，亦都請咧 Daniel 繼續擔任專業嘅評述，去講下呢一場賽事嘅。球證啊，我仲係球證，係球證、旁證咩人都係你啦。都係我。好嗱，Flavia，首先第一樣嘢咧，要踏後一步先，因為你已經係即係神射手嚟㗎，你呢個遊戲表現出色啊！神吹手啊，而家。係啊。OK，你要企喺個黃色圈嗰度。呢度。係，冇錯，控制你氣球。3、2、1，開始。1分鐘嘅時間嚟啦。可唔可以出型啊？可以啊！喂，真係夠到嘅喎。係啊，佢真係。嗱，把握時間啦，阿 Fi，你吹個波都吹咗10秒啦，呢個差唔多。阿 Fi 你好有經驗啊，你記唔記得？哇，好啊，阿 Fi 咧。可以出型啊嘛？係啊，可以出型，咪你都可以行近啲嘅，係咪？可唔可以㗎？誒，喂，我係球證喎，咩唔得唔得？哇！過到啦！呢球呢個。哇！勁喎！繼續，果然食嗰下嘢。Fian好英勇啊！佢已經玩過呢個 game 好多次。接實好似拋喺佢手上咁樣。唔緊要，暫時都有2球嘅。俾你吹下呢下，快啲！起手！3球
犀利啊！我請阿 B 過嚟好咁啊，Flavia 過嚟呢邊先。哇，好勁喎！你係即係後勁凌厲喎，臨尾入3球添喎。冇錯有一球直情係擦過佢塊面上去，你滿唔滿意咧自己？滿意，我覺得個秘訣係揀翻自己嘅 lucky 顏色，因為我3粒都係藍色嘅。哦，原來係咁嘅，我唔該晒。即係入波嗰個，咁唔知同任何實力 Vian 無關嘅，總之顏色先係最大關係。係冇錯。好，我哋一齊睇下 Vian 嘅幸運顏色係啲咩啊？今次佢對住泳心啊。OK， 好，準備好啦嘛？3、2、1，開始。哇，2個波一齊吹得大家，一次過吹2個，好夠力吹2個啊！話晒都係閃避球嘅，應該都係。係咯，你下流咪同埋紅色會旺啲啊？下龍舟嘅咋我？應該係藍色嘅，如果照計。藍色喂，你咩色都試晒都唔入喎。夏蘭泳，喂，佢助跑啊！起碼都有2球啦。助跑啊！好有OK 嗱，入嘅。但係佢過界喎，12碼去咗9碼。我係球證啊嘛。係，好啦，球證喂，咁樣都唔入啊！係咯，咁係有。我懷疑要倒扣分啊！呢一下。撞射。喂，最後6秒，你 set 個波 set 好啲得唔得？嗱呢邊。 3、2、1，哎呀，係都精彩嘅，啲姿勢都靚嘅。頭先太精彩，我哋睇唔到其實入咗幾多球咧？其實就入咗2球嘅，係單咁啲啦。啱啱3球 Flavia 係咪？都好 OK，勁㗎啦。咁啊嚟到我哋呢一組最後啦。好，泳心你嘅幸運顏色係咩色咧？睇嚟係紅色喎。一睇就知粉紅色啊，佢個頭啊！係，好，我都支持你啊。 3、2、1，開始，1分鐘嘅時間。咩閃避球？港隊可以當閃避球哇，佢用閃避球嘅手勢喎，好其實你驚啊！咁掉已經入啦，我覺得。你試下吹細啲，跟住你就咁。哇！有啊！入嘅。好勁1球啦，目標係3球啊，平咗3球咧。紅色俾你先。或者係好型喎呢個。我足球高開低走喎。哇！你啲咩花色都有喎，你啲。你變咗紅色，唔入呢個。嗱，閃避球。冇啦，最哇！你爭啲人爭過邊試下唔好吹咁脹，試下唔好吹咁脹。係啦。唔入。嗱，把握時間，仲有少少。誒，粉紅色。哎呀，唔緊要。嗱，吹埋呢個。 4、睇下可唔可以追阿 Afi 啊？ 2、1，又真係得喎，好和咗阿 B 嘅紀錄喎。咦，最後嘅成績原來都好近咯喎。係啊。Flavia 係有3球嘅，咁啊 Vian 係有2球嘅，泳心係有3球嘅。犀利！今日嘅雙冠軍就係 Flavia 同埋泳心。恭喜晒！好啦，多謝你哋上嚟啦，同我哋一齊玩啦，同埋咧，我哋都要請翻我哋一眾嘅藝人同事出嚟嘅。都有見啊！好精彩啊！好精彩啊！嗱，今日咧好多謝藝員朋友們啦，咁多人上嚟啦，我哋 Era 啦，我哋2位執事啦，仲有我哋嘅螢花同 Daniel 嘅，仲有現場觀眾，開唔開心啊？睇得？最後啦，我哋嘅觀眾朋友，如果大家仲肚餓咧，我仲有納豆喺後邊嘅，未食晒嘅。唔要，有興趣都可以食嘅。我要幾多食嗰啲係咪啊？再次多謝大家，我哋下星期再見啦，Thank you，拜拜。